係咯，我而家去做先，之後翻去沖個涼之後就等佢哋過嚟。佢哋話3、7點幾，好似最快都7點。你今日幾耐先？我同咗依計講㗎啦，佢又唔得啦。最主要係唔使嗌爆，有時係喺屋企食啊，即係翻工，夜晚翻屋企食飯，我一日三餐要喺街食。而家係多啲買咗麵啊，買咗餐。我都要咁樣，我都要咁樣。OK，拗撚晒頭。好，而家係啊。喂，你要知道啊！你要知道。佢我出風我係3個月出一次，3個月先出一次，因為我入為3、6、9、10月，我係先出2個。平時我人工係少過佢，我出個係人工。我出今日7,800，我連埋 OT 好味，連埋 OT 好味，我當佢1,800蚊好味，多數都係1,800先最啲。除非嗰個月個 OT 係誇張，試過有一個月 OT 真係好到誇張，我個兩蚊。你講緊嗰個月，講緊我嗰個月係我都仲10人唔到㗎。请紧握扶手。又吹到，即係你咁講我咁聽咯，我就。